聖誕墮落編劇 Rose， 旁白 Rose，AK 聲演聖誕老人，Wingbo 聲演陳經理，和浩聲演小黑勞斯，碧芝聲演小孩子，Jeff 飾演路人，小魚聲演主播。爸爸，你今年會唔會同我過聖誕節啊？爸爸要返工，過完個聖誕節我哋補返。爸爸，我哋都未試過一齊過聖誕節。我哋一定有機會嘅，我每年都有買聖誕禮物俾你。今年我揀咗樣你好中意嘅嘢，博聖誕，我哋一齊拆禮物。每年都係咁講，我啲同學個個都有聖誕節，就係得我一個冇得過聖誕。哎呀，你部 Switch 啊！哎呀，執翻好你部 Switch 同埋 iPad 啦，跣死我啦！對唔住啊，爸爸，我會放翻好佢嘅。你老細揾你，你老細揾你，你老細揾你。喂，今日你早啲返，你個同事仲夾流要請假，我叫佢好返就唔使返嚟啦。你送埋佢啲單啦。經理啊，我每日咧都要送200單，再加。我最近呢，就同代理公司傾緊個送禮機械人，一日就可以送1000張單，一部呢，就需要你1個月人工啫。我可以慳翻唔使出糧俾你，咁係咪好抵呢？我依家即刻返嚟。爸爸係聖誕老人，年年都忙住派禮物俾其他小朋友。如果我爬上煙通道幫爸爸派禮物，咁佢咪可以早收工，早啲陪我過聖誕咯。喂，咩事啊？我放工返嚟講啦，記得雪櫃有飯，自己叮翻熱佢嚟食，唔夠就自己整翻杯麵嚟食啊！哇，呢份咩禮物嚟噶？又大份又重，個箱咁細，為生活我可以忍。聖誕快樂啊！哎呀，我條腰啊！終於可以收工返屋企。Santa Claus is coming to， 乖仔，爸爸條腰好痛啊，幫我個冰袋俾我啊，乖仔。渴死我啦！唔怪之得有風啦，原來開咗騎樓門。乖仔肯定又匿埋咗，想我揾佢。不過今次揾嚟揾去都唔見佢嘅，真係到底去咗邊呢？唔通喺衣櫃？小黑勞斯用咗魔法隱身術咁叻嘅。爸爸咧想同你打機啊！我買咗新嘅皮膚啊，你睇唔睇啊？喂，講個好消息你聽啦！爸爸明年可以同你過聖誕啊！吓？咩事啊？哎呀！
哇！頭落地喎，即死！小黑老師，唔會㗎。一定係我陪得小黑老師太少，佢最中意匿埋要我揾佢。今次我真係揾唔到佢。個個小朋友都可以有開心嘅聖誕節，但係呢個世界唔公平啊！小黑老師佢冇啊！聖誕節真係咁重要咩？啲商人都係為咗揾錢，我派禮物唔通真係為愛？我為咗揾錢。為咗小黑老師咋？而家我真係乜都冇啦。好快嚟到第2年聖誕節。Santa Claus is coming to town。又到聖誕，又到聖誕，我嘅乖仔。1年啦，爸爸好掛住你。你喺嗰邊開唔開心？個頭好暈。小黑老師，爸爸冇陪你過聖誕，你就咁走咗，都係公司害。都係因為啲小朋友想要禮物，搞到我冇時間陪你。我要令到佢哋冇禮物收，我要去懲罰嗰啲想要收禮物嘅小朋友。特別新聞報導，聖誕送禮公司電腦系統受到不明原因破壞，訂單資料一片空白，造成鎮上嘅小朋友收唔到禮物。依家交俾現場嘅同事，唔該。目前呢，我哋訂單系統一片空白呢個情況呢，我哋係排查緊嘅。咁而電腦部嘅同事呢，亦都好盡力去揾緊辦法復原我哋系統。咁一旦恢復呢，我哋會即時安排發貨嘅。啱啱係陳經理嘅現場訪問，依家插播一位小朋友嘅街頭訪問，同事唔該。爸爸話我今年成績好，聖誕老人會送禮物俾我啊！聖誕老人佢呃人嘅，我成績好咗都唔送禮物俾我，佢係壞人嚟㗎，我憎死聖誕老人，憎死聖誕老人，憎死聖誕老人。爸爸，我哋都未試過一齊過聖誕節。我哋一定有機會嘅，我每年都有買聖誕禮物俾你。今年我揀咗樣你好中意嘅嘢，博聖誕，我哋一齊拆禮物。每年都係咁講，我啲同學個個都有聖誕節，就係得我一個冇得過聖誕。喂，陳經理，乜你都識打電話返嚟啊？你可以報警拉我願意承擔一切後果。好啊，支 cam 啊錄低晒，有晒證據。我而家揸車過嚟接你，10分鐘樓下等啊。好。對唔住。對唔住有用嘅話，要差人嚟做咩啊？點解你車我返嚟啊？唔係去警局咩？咩料啊？你整唔見晒啲資料，累到公司蝕錢啊！你都傻嘅。我車你去警局，邊個幫我補鑊啊？邊個請假俾我炒咗啦？唔通我去送禮物啊？你都傻嘅。對唔住啊，我嗰日都係因為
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冇咁多廢話。Time is money。插翻隻手指入去，應該就可以噶。點解唔得嘅？喂，你整咗啲咩啊？問下 AI 先。我之前都係問 AI 點樣破壞公司系統嘅。Error 喎。啊，有啦，我知啦。喂，壞機噶。誒，得咯喎，得咯喎。有翻晒啲資料啦。咁仲等行啦，嗱嗱聲啦。吼吼吼！哇，係聖誕老人啊！ Merry Christmas！禮物雖然係遲咗，不過呢都趕得就喺 Boxing Day 前面收到禮物啊！聖誕老人望住小朋友嘅笑臉，眼角閃閃發光。佢諗起小哈勞斯。